弟兄姊妹平安，我喺呢個聖經預言呢個 series 裏邊咧，呢個第二個 video，想同大家講下點樣解釋聖經預言。嗱，咁啊當然咧唔容易係咪？咁啊，聖經裏邊咧有一種文體咧，我哋叫做 apocalyptic genre，咁啊即係話啟示文體。咁啊，主要講到啟示咧，就係講關於末世嘅多啊，裏邊嗰啲文體佢係末世嘅比較多。咁所以 apocalypse 咧就通常就係以講到將來世界末日啊，咁啊通常用呢個字啊。嗱，咁咧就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係講世界末日，尤其是你諗下啟示錄嘅作者啊約翰，佢活喺1世紀係咪？咁佢現在要知道睇見20世紀或者更將來嘅事情，係一啲嘅會先會有嘅嘢，咁佢點講咧？咁所以佢喺啟示錄裏邊咧，你就睇見好多動物啊，好多猩猩啊、昆蟲啊，咁嗰啲昆蟲又唔似現在嘅昆蟲。咁可能咧就係因為約翰睇見嗰啲嘢，佢用佢1世紀嘅字眼啊，佢可能將佢解釋成咁樣。咁我哋咧就要去要去研究一下到底佢講乜嘢啊，所以咧就需要時間去研究分析咪。嗱，咁首先講下預言咧，就有幾種嘅方式啊，即係有幾種預言，有幾種講法。第一咧就叫做隱喻，隱喻嘅意思咧，即係話用一樣嘢咧，就愛嚟比喻另外一樣嘢。但係咧，你或者有一種想法，但係咧，你就只係相似嘅類比咁解啊。譬如約珥書佢講話，你要撕裂心腸，不要撕裂衣服。咁我哋明白啦，意思咧就係即係話唔係真係叫你去撕裂你個心或者你嗰條腸，而係即係話你會改咗喺裏邊，唔好喺衣服嗰啲，唔好喺外邊咁解啊。一表就我哋呢個心腸衣服係咁表達。但係有一種係明喻，點解我哋話佢係明喻咧？因為佢會講到明日啊，好像啊，譬如有乜講到明日啊，譬如主嘅日子嚟到咧，好像咪睇啦，好像，所以我哋叫嗰條明喻，講清楚吓，講清楚呢個比喻，主來嘅時候好嗰種快法咁啦，諗唔到猜唔到咧，就好似賊嚟咁樣。有時咧就係詩歌。一個困難，因為詩歌裏面咧，有時真係好多用好多比喻式嘅隱喻式或者情緒化嘅詞。咁譬如你詩篇2篇，彌賽亞預言啦，22篇又係彌賽亞預言啦。咁22篇咧就22篇咧就講到專門講到即係多很多講到耶穌喺十字架上受苦嗰啲情形。咁如果我哋唔知道耶穌十字架受苦或者呢件事情之前。咁睇落去咧就話，講乜嘢啦吓？佢係咪喺度只係表達一種感情啊？因為講到自己受苦咁啊，你會有咁嘅感覺啊？仲有咧，佢有時會好誇張，好情緒化。其實我哋平日講嘢都會好誇張、好情緒化噶啦。我同個細佬哥講，我講你講咗100次，仲唔記得唔可能只係99次，或者我講咗100萬次，你仲誇張係咪？嗱。咁呢啲係誇張嘅說話，我哋一睇都睇得出噶。譬如話，我將你哋犧牲嘅份抹喺你嘅臉上，要將你同一份一重除掉。呢啲就好情緒化嘅詞，一睇我哋應該明白，係咪？嗱，咁如果係咁咧，咁我哋解釋預言咧就會有啲困難啦。因為咧需要研究講清楚、睇清楚、諗清楚，求聖靈嚟到開我哋嘅眼，又求又同其他嘅弟兄姊妹嚟研究研究啊。咁我哋首先要知道呢個係預言，因為只係詩歌。譬如我哋頭先講到詩篇2篇、詩篇22篇。你哋睇落係詩歌，咪本來係詩歌攞嚟唱嘅，但係係咪預言咧？唔要揾咯，到底真係只係攞嚟唱咧，抑或講一啲其他嘢咧？咁樣嗱，仲有一個其實講來講去最重要嘅解釋預言最重要最困難嘅事情，到底佢係照字義解啊，抑或只係比喻啊？係咪照字義講嘅？抑或佢另外有所指，等你哋去明白佢講乜嘢咁解？
咁啊，當然咧，好 logical 嚟咧，就會將佢分呢個問題分三類。第一咧就好明顯係比喻嘅，第二咧就冇咁唔那麼明顯嘅亦都係比喻，但係咧就你要即係睇落去，慢慢諗下佢講咩，知道啊呢個都係比喻咁解啊。仲有一樣咧，非常照字義，一啲都唔係比喻，講一個其實呢一行啊最多啊，聖經語言咧。我哋現在睇落去已經應驗咗好大部分係照字義，唔係比喻啊。嗱，咁我哋譬如明顯係比喻咧，就講到佢話你嘅日頭不再下落，你嘅月亮不再退縮，咁啊，梗係呢個講比喻啦。日頭仲喺度係咪？除非世界末日咗啦，唔記。但係有啲咧就唔係咁明顯啦，譬如話雅各要扎根啊，以色列要開花，佢嘅果實充滿世界咁樣。讀完之後你就明，哦，都係比喻，講到佢嘅果實，佢嘅影響啊，去到全世界啊，同埋佢係會扎根開花，即係會發旺啊咁嘅意思，係咪啊？咁就唔係咁明顯，有啲咧就好照字啦。嗱，譬如咧話將猶太人交喺巴比倫王手中，佢哋要攞佢去巴比倫，用刀殺戮佢哋，呢個係咪完全照字義，一啲都唔係比喻式，唔係情緒化。尤其是我哋現在睇翻咧，我哋更加明白。唔知道當時有冇嗰啲自由神學派，冇呢個字得嘅。大家都會有啲類似嘅神學觀點，聖經解釋就呢個即係話我哋會受罰咁吓，會受苦，唔知會有可能有啊。咁另外咧解釋比喻嘅時候咧，我哋要知道佢係咪確切嘅，亦或係感情化嘅吓。譬如咧，因為你使我怒中起火，直燒到永遠，呢個只係好感情化，哇！我真係好嬲到。要話真係神會用火嚟到燒到永遠啊！將來火湖埋係咪？所以要去知道啊，上問下你睇下，到底呢個字係情緒化一種誇張嘅講法而啊。有時咧就係真實嘅，有時超現實。到底佢真係睇到個真嘢，物質世界嘢，因為睇到一啲係喺啲非物質世界嘅一個超自然嘅一個異象啊。譬如啊，撒迦利亞就有講話，佢夜間觀看有個人騎着紅馬，站喺窪地同番石榴樹中間。咁佢身後邊有個紅馬、黃馬、白馬啊。到底咧呢句說話咧係真係佢見到有隻馬啊？我記得如果我哋再讀再講落去呢個聖經預言呢系列裏邊咧，會再提到有新約有一節聖經咧，我哋覺得可以同佢合埋嚟解啊。嗱，咁樣就翻嚟啦。如果撒迦利亞咁講，到底佢真係見到有番石榴樹同埋騎馬嘅人？到底呢啲馬代表乜嘢？係咩意思？係咪啊？或者佢根本喺個異象裏邊，咁我哋就要明白一下，或者要研究一下，想問下你睇點講啊？有時咧有啲係口傳嚟，有啲寫落嚟嘅。咁譬如我哋知道咧，耶利米書就係佢有個耶利米有個 secretary 有個秘書，巴錄咧就同佢耶利米講乜，佢就寫喺書上邊。咁後來呢個約雅敬又唔中意聽，話唔好聽，咁咧就燒咗佢。咁文士巴錄咧就又從耶利米書中就將呢啲話寫低，再加上好多啊。所以現在我哋見到嘅耶利米書就係呢一次啊，所以好似咧我哋要分一下嗱。咁咧我哋到底係應該照字義解釋啊，抑或當我隱喻解釋咧？記得上邊我已經講咗，其實我諗讀過任何啟示錄啊、聖經裏面嘅預言經文咧，都會問呢個問題：到底佢係隱喻咧，一個比喻咧，因為照字講咧？咁我哋應該點做咧？第一件事咧就照字義解釋咧，係對一所有嘅經文嘅一種好合理嘅解釋啊！嗱。譬如好多好多嘢係我哋可以照字義去解釋嘅。嗱，
譬如你當然我哋現在啲人唔係點信聖經，又唔信神蹟，但係實在好多係照字義。譬如創世記裏邊神創造亞當夏娃，亞當夏娃墮落，挪亞洪水，約拿，咁呢啲事情，我哋現在知道應該係照字義解釋嘅，不能講只係代表一件罪惡相爭善惡相爭一啲之類嘅事情。咁仲有聖經大部分咧都係照字義解釋咧，就比較合理同埋咧因為我哋已經見過好多預言應驗係好照字義，所以係用字義解釋比較合理。咁仲有咧新約咧時時照字義咧嚟解釋舊約嘅事件，比如創世記亞當夏娃。我哋現在啲人咧就話嗰啲係神話故事，同你講一啲意有啲特別嘅解釋嘅咁樣嚇。咁其實我哋睇見就知道，睇見聖新約講話照當呢啲事情，亞當夏娃洪水約拿呢啲係嗰種講法係當佢係真事嚟，係照字義。咁我哋亦都應該知道好多時候解聖經就係應該照字義，係咪？咁仲有咧，舊約時候有好多嘅彌賽亞預言都係照字嚟應驗。咁以後我會有一個 video 淨係講到彌賽亞嘅預言上次有提到有保守嚟講係300個，呢300個係照字義噶，唔係預義啊。仲有，如果上下文需要嘅時候咧，我哋先允許係一個寓意或者嘅象徵式咁我哋點樣去照用隱喻去解釋嘅原則咧點即係意思即係我哋什麼時候先會用隱喻去解釋咧？就係經文嘅上下文指出係隱喻。譬如耶穌話我用比喻對佢哋講，咁講耶穌講撒種咁等等嘅有名嘅馬太福音13章嗰幾個比喻係咪？咁講到明耶穌講到明啲比喻嚟嘅。雖然用嘅講比喻內容好多嘅例子係講到一啲常見到嘅事情，仍然耶穌話係比喻，當然係比喻。仲有咧經文咧講到明係比喻，解釋埋俾你聽。譬如啟示錄嗰度咪有7星同埋7個教會開始就係咪？我講到明7星咧就係7個教會嘅使者，咁7個燈台7個教會，咁所以咩叫星咩叫燈台咧？就唔係真係有個燈台有粒星原來佢咁意思解咗俾你聽咁仲有啦，我哋幾時用隱喻？就照字義解釋，就同其他真理會有矛盾嘅譬如咧，呢個係一個最出名嘅例啦就出嚟問耶穌話：我就是門。咁唔通耶穌真係話就係嗰道門咩？係咪？嗰道門你打開之後咧，你就入去間屋裏邊，係咪嗰道門？唔係咁意思我記得 Harold Camping 講過一句好有意思嘅說話。佢話如果要問耶穌話我就係門，咁你就唔需要問邊個係嗰個門嘅把手，因為你一聽就知係門，意思即係通過耶穌可以上天堂，得到永生咁我就頭先講啦，一聖經裏邊嗰啲預言我哋現在見到應驗咗基本上就係照字義，所以我哋可以好相信後邊嘅亦都係照字義。當然有啲好明顯嘅，約翰見到一隻好奇怪嘅動物，見到一隻好奇怪嘅昆蟲，咁你就知道嗰啲唔係照字義，而係約翰嗰個1世紀嘅人見到嘅嘢，佢嚟形容。但係咧，我哋可以有啲例子俾我哋知道，聖經講說話好多時候 literal 到不得了嘅。譬如巴比倫咧嘅例子耶利米書點樣形容巴比倫咧？佢話曠野走獸同拋狼住喺嗰度你知道巴比倫係咩啊？係一個大城市繁榮到不得了首都又靚到不得了又有好多嘅風景係咪空中花園等等係個好靚嘅大門，到現在仲有個仿製。鴕鳥住喺其中，嗰啲乜鹹白野獸住嘅咧？仲有永無人煙，世世代代無人居住。
唔止咁啊，仲話海水漲起就慢過巴比倫，佢俾好多海浪遮蓋嚇。嗱，咁呢度咧，我就想俾你睇一啲圖畫，咁你就知道聖經，喺邊度啊？哦，good 喺呢度，OK，你就知道聖經講嘢係幾咁 literal。嗱，呢度就係巴比倫嘅預言啦。佢預言嘅時候就係話冇人住喺巴比倫，真係冇人住喺巴比倫。呢個就係巴比倫現在嘅樣子啊，冚唪唥荒，只係個遺址嘅一塊荒地啊，冚唪唥啲舊牆啊，呢真係冇人想象呢啲以前就係皇宮嚟啊！我話你聽，冧咗一半啊，變成咁樣。咁啊冇人住，呢個真嘅冇人住啊！野獸喺嗰度係真嘅，啲人去揾佢咧，就知道佢真係現在咧就以前係一片，唔單止係一片廣寬嘅廢墟，上面有幾個山丘為咁多。你去到嘅人咧，即係去嗰個地方旅行嘅人咧，夜晚唔敢入去，真點解？因為啲野獸喺嗰度，喺度入到夜晚呢啲獅子、老虎、豺狼出嚟。咁你就日頭去好啦，夜晚就唔好去，係咪？嗱，後來仲有一樣吓，話佢會俾水淹蓋係真嘅。嗱，原來咧就考古學家咧就又話有一個叫做巴比倫末代計劃，係咩咧？記錄咗幼發拉底河同埋附近嘅灌溉系統啊，就造成一啲損害啊。咁咧呢個空中花園就早就唔見咗啦吓。咁空中花園嘅呢個世界7大奇景之一啊。所在地面上就俾水咧就淹蓋晒，咁啊全部都係積水啊！咁你就睇見原來上帝嘅預言咧可以咁準確嘅。咁你就如果我哋未見到巴比倫嗰個樣咧，就意思即係話好荒廢咗一塊地，咁你係感情化、係情緒化形容野獸喺度咁啊！我哋會咁諗，但係唔係啊？即係真係，如果你睇聖經裏邊嗰啲預言，你點樣應驗，你就知道聖經好照字。嗱，咁我哋總結一下，點樣解釋預言？是寫先取其字面意義。頭先講到話佢變成廢墟，只有野獸喺度，咁你就相信真係冇人住喺嗰度，只有啲豺狼啊、啲獅子啊喺度叫。嗱，準確地決定問題，到底梗係預言啦、誇張啊、情緒化都要知道嚇。雖然係好字面，但係有時講説話都會誇張情緒化啊。好似我頭先講話，我諗我係媽媽，咁所以好多人都會知道，做過父母都知道，同細佬哥講，我同你講咗100萬次，咁係咪？我係真係講好多次，但係呢100萬咧，呢個係誇張，係咪？嗱，仲有咧。記得咧，係今日地上嘅言語，就描寫將來天上嘅事情，會超過你所想象。所以咧，尤其是啟示錄最後嘅時候講到以後有黃金界碧玉城，咁你又想一，你又諗諗，我相信嗰個係一個地上嘅言語啊，因為黃金界有乜好行？咁啊，當然係形容到將來啲事情，係我哋現在想象唔到嘅啊，好似以前創世紀1章1節嘅時候，嗰種情，咪創世紀第1章嗰個地球開始啱啱形成嗰個情形啊！我諗我哋現在冇人想象點樣啊，洪水之前世界點樣，我哋諗唔到吓。嗱，仲有咧，檢查你有冇祖傳成見啊？係咪見過某某人咧就講過係咁個波啊？或者我就唔中意呢啲咁嘢，我唔中意有地獄，冇地獄。嗱，呢啲要，我唔中意神會審判，所以冇審判，人人上天堂。嗱，呢啲就係祖傳成見。當然我頭先講呢個咧係好極端嘅例子，係咪？仲有幾多上下文啊？如果要決定到底係隱喻誇張字面，最重要係上下文。OK，仲有從歷史文化名譽個背景譬如但以理書講到動物有個角咁，動物有個角咩意思啊？好多動物都有個角原來動物咧呢個角打交用嘛，咁所以表示佢有力咁解，係咪？表示佢可能戰勝啊。咁仲有一件事咧，但係我喺上次 video 講過，有啲預言係雙重應驗，所以我哋留意預言係咪可能應驗咗一次，會有第二次啊？
嗱，咁有啲嘢咧就必須避免嘅，就認為冇需要留意。有啲人咧就覺得講研究啟示錄啊，講預言啦嚇。我有一次寫咗篇文章提到第三聖殿嚇，現在喺度密鑼緊鼓準備啊，第三聖最後嗰個即係第三聖殿嘅幾個可能嘅 location，就有人嚟鬧我，呢啲八卦新聞，唔係八卦，唔好以為呢啲係要留意，唔好話唔需要你。我今日好好做個虔誠嘅基督徒就唔係啊，神有人聖經裏面嘅預言有27%，你就知道需要留意，因為神如果講咁多，你就係重要，係咪？仲有咧唔需要嘩眾取寵唔需要咧就講到呢個實係嗰個實係或者咧一定係咁講，即係講啲好特別嘅事情咧，就叫人人都眼睛睜開，哇！張日平真係有特別見解啊！唔需要為咗別人聽到咧會好記得係呢個特別唔需要仲有咧就斷言某件事件啊，某個預言唔好話呢個今次呢次嘅打仗或者烏克蘭或者現在哈馬斯嗰啲咁嘅戰爭就係某某聖經，就聖經裏邊某章某節某書某章某節唔需要咁斷咁，因為咁好容易會錯嗱。咁譬如我哋都知道以後會再講聖經裏邊有一個講到一個好特別嘅人，叫做敵基督。呢位敵基督咧係邊個咧？咁有好多個猜測從舊時嘅羅馬皇帝到今日嘅一啲美國總統都有人猜好多人咧就話某件事係乜呢啲猜測咧就通常咧就有問題我哋知道咩叫苦會嘅時候咁仲有咧預言事件咧就唔好設定日期咁我哋你都知道歷史上有好多人就會同你講我睇聖經睇聖經明白耶穌幾時翻嚟。最近先有一個非信仰本來好純正嘅Harold Camping 話1994結果 make a fool of himself。事實上喺歷史上預言耶穌再嚟又設定日期有好多呢啲人都係聖經叫咗你冇猜嘛。仲有咧，就唔好喺信徒中產生分裂。如果你嘅解經法同別人，即係你點樣解預言唔係然之後同別人有啲唔同嘅，你就唔好話我同你唔同，所以咧你錯我哋分兩派，呢啲係好冇意思嘅事情我喺神學院教聖經預言嘅時候，我同陳學生講如果講到嗰啲將來嘅預言，我嘅解釋或者我聽到翻嚟，我覺得可能嘅解釋，我話俾你聽，你哋唔同意，冇問題，OK？因為咧，呢個咧唔想，因為話你咁解，我咁解，就變成兩排，呢個係冇意思嘅。OK，我就講到呢度上嚟祝福大家，拜拜。